Hello， 今日要介紹俾大家嘅呢係一隻喜絲曼基康，超得意，我哋抱住俾大家睇下。佢呢個花色呢叫做喜絲哦，其實就係尾短加白色。我哋呢隻貓貓嘅花紋呢都好靚嘅，嗱，佢呢啲川字紋啊，由頭頂到條尾都冇斷過嘅，滿背，背後呢有兩個呢啲牛眼紋，其實都係蝴蝶紋嚟嘅。額頭呢有個 N 字紋嘅，同埋佢係正虛鏈，然之後對眼有好大好精靈，粉鼻頭㗎呢隻，佢仲要係四腳踏雪嘅，嗱，睇下四隻手手都係白色嘅招財貓貓嚟㗎。佢啲肉球顏色都係粉嫩嫩嘅，就除咗呢度有一笪灰色嘅，不過都唔影響。呢隻呢仲要係貼地矮嘅，嗱，隻腳超短超粗嘅，然之後反應呢都好靈活，佢係比較文靜嗰種哦。短腳貓貓呢其實最中意就係佢呢種性格啦，睇電視嗰時佢就靜雞雞坐住喺你身上㗎啦，然之後手啊肚佢都可以摸到㗎。養短腳呢仲有一點好處就係唔需要太大個地方，10幾條腿佢嚟講完全足夠啦。平時同佢玩得好簡單㗎，有支逗貓棒就 OK 啦。轉嚟轉去啦，好似兔仔咁。嗱，睇下呢種貓貓呢啱唔啱你心水呢？如果中意嘅話，就快啲過嚟現場同佢互動下。